我哋嘗試下做啲實驗啊！呢度張紙，我寫咗啲嘢上面，麻煩你幫我揸住佢先。好，咁我放喺下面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需要一啲數字。咁樣啦。麻煩你俾一啲首先俾兩個隨機嘅數字我先，兩個位嘅，譬如係56啦，跟住撳個乘號，或者你俾啲有意義嘅數字我，譬如可能係你嘅生日月份同日子啊，或者係你嘅生日年份啊，或者係一啲紀念日啊咁樣。好，有時觀眾可能隨機俾咗啲數字啦，跟住咧我哋再加。今次再隨機啲，你嘅鞋嘅號碼係幾多？譬如可能佢講37，女士嚟嘅37。好，我哋加37。好，跟住我再想要一啲再隨機少少嘅數字。我會咁樣將個電話咧。我會咁樣，麻煩你喺下面隨便咁篤幾下，好似咁樣，對觀眾篤，隨便篤，好，篤咗一個數字係咁樣。我哋咧按個等於，咁而家就出咗一個非常之隨機嘅數字，因為係好多唔同嘅資訊加埋嘅，咁佢係5341234，記唔記得我一開頭俾咗張紙嚟？我哋放好啲先啦。咁咧，我呢張紙咧就畫咗咧一啲嘢，你見到咧喺呢度 Hermès 嘅手畫嘅版本啦，但係其實你覺唔覺得有啲似曾嘅相識？就好似你數字咁樣，我哋將佢調轉，你發覺5341234 perfect match。Thank you。